大家好，我係阿力。今集我哋嚟到深圳南山區嘅海上世界。搭深圳地鐵2號線蛇口線就到海上世界站。如果自駕嚟，海上世界設有免費停車場。呢度原有一艘法國建造嘅豪華郵輪，名叫明華輪，裡面有美食、娛樂、購物，仲有酒店嘅海上旅遊中心。首先，我哋依家去海匯購物中心，入面有個露天嘅籃球場。呢個商場有露天同室內。好特別呢一個嘢。呢條橋連接去另一邊。海上世界匯港購物中心2期。嚟到商場呢，就去廁所呢，就可以睇下呢間商場呢係 O 唔 OK 嘅，有時係。哇！呢個男廁，廁所都幾 OK 喎，幾靚喎呢個，唔錯。我哋入咗嚟呢度裏邊食嘢啊，間餐廳好靚。側邊啲佈置都好靚，仲有好大個算盤添。睇個餐牌先，價錢都 OK。我呢個徽州炒飯25蚊啫喎。咁咪要咯。我哋叫咗呢一啲嘢食。你個真係抵食。佢冇得賣啊！佢後嚟開啊冇啊！你見到邊條？嗰啲人係要搞個減肥個炒飯偏油少少，總括嚟講都幾好食。我食完嘢落返嚟呢度，原來對面呢度係寫字樓嗰邊嚟。去到海上世界明華輪呢度，好可惜，原來而家裝修緊，唔知道幾時先開返。哇！我見到香港富豪雪糕啊，估唔到呢度都有啊！唉，真係好可惜啊！裝修啊架船，呢度好靚啊，仲有噴泉添。
呢度隔離就有酒吧，你睇下。呢度有個女媧補天雕像，雕像隔離呢度呢，就係海上文化藝術中心啦。呢個海出面呢，對面個島呢，就係香港島啊！哇，喺呢個地方望香港另一個面貌真係。入去參觀一下。哇！呢度有4層樓高啊！哇！呢度好靚，昆蟲嘅味。哇！原來呢啲蜻蜓係人扮嘅喎。哇！展覽內容包羅萬有，包括近現代設計、當代藝術、攝影、時裝等。呢度採用極簡主義風格，主體以潔白色調為主，結合大量玻璃同開放式空間，創造通透明亮嘅視覺效果。瑞典經典設計展。瑞典經典設計展通常展現北歐設計嘅簡約美學同功能性。呢個係二卑斯山嘅 sofa， 好得意啊！呢個層疊係呢個人形架嚟。哇！呢個瑞士嘅國家標誌幾靚。哇！呢張梳化都好靚喎。哇！呢度好多張好有特色嘅凳。哇！呢度出邊呢，就望到對面香港嗰度啊！哇！好正呢度。我呢度行出嚟，呢度仲可以上去。海上世界藝術文化中心成為深圳甚至華南地區重要嘅藝術文化地標。鍾意睇藝術展，呢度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今日條片嚟到呢度，記得訂閱我頻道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